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儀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嘅係華發觀山水700畝嘅湖山大城，有洋房有別墅。我哋今日睇嘅就係別墅，但係佢係下疊2層嘅3房3衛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入嚟睇睇佢嘅格局。我哋一入嚟咧，見到咧就係佢嘅前花園啦。呢個前花園咧，佢係長方形嘅。呢邊呢個位置咧，可以養魚或者種下果蔬類，種花都冇問題。呢一邊嘅話，我哋可以放張凳喺度飲下茶，傾傾偈。再入嚟睇到嘅就係我哋長方形嘅餐客廳啦。呢個餐客廳咧，開間咧大概係5米幾到6米左右，坐起身係好舒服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。個餐廳位置咧喺呢度咧，啱啱好對面咧就係廚房。廚房做咗個 U 字形嘅開放式廚房。即係等於我哋呢度洗完菜、炒菜之後放喺呢度，係咪大家一齊試菜呢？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呢非常之大，你睇睇呢個位置，除咗攞嚟擺設我哋中意嘅嘢之外，中間仲可以做多一個衣帽間。嗱，呢個位置可以放1.8米大床喎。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嘅私人衛生間啦。我哋出嚟呢邊再睇睇我哋其他嘅房間。嗱，呢度過嚟見到嘅就係我哋呢個客房。我哋客房呢邊呢，採光都冇問題嘅。雖然佢唔夠主人房咁大，但係住起身都好舒服嘅。呢個位置係我哋嘅獨立衛生間公衛嚟嘅。咁呢度位置咧係可以放洗衣機。咁而家跟我落去2樓睇睇。2樓呢個位置咧都裝修好晒，做埋扶梯，即係無論你年齡段唔同，你落去嘅時候都唔會覺得好危險咯。咁我哋過嚟睇到佢嘅顏色啦，係暖色調奶油風。嗱，呢個餐客廳都係長方形嘅。咁呢邊呢個位置咧要講一講，呢個位置咧佢可以放張麻雀台啦，或者我哋同啲朋友仔喺度打打機啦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呢邊有個採光井，都好方便嘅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1房一個公衛，即係有時候住嘅話咧，呢度都有一個好大嘅獨立空間，比較舒服。我哋攝影師望望呢個房間。仲有一個雜物房喎，入證171方，總價168萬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個朋友仔可以約我實地睇房。歡迎點讚關注我。